我哋係理工大學嘅學生啦，好多謝你今次抽時間同我哋做 interview。咁我哋今次interview 亦都係主要想知道關於你創業嘅一啲難題啦等等嘅事嘅。咁首先我都想知翻你係都係香港人嚟㗎啦，係咪？係啊。係咯。咁請問你而家幾多歲啊？27。係。咁你識講啲乜嘢語言咧？主要都係廣東話。廣東話。咁英文或者普通話嗰啲得唔得？普通。普通都係識嘅。咁你係大概幾多歲開始就開始創業咧？如果你係指呢個品牌？你之前會唔會有做過其他嘅小生意？我諗5、6年前。5、6年前，即係大概21、22歲嘅時候。咁你之前你創業之前有冇做過啲full time job 啊咁樣？full time 做咗1年。咁你讀書嘅教學程度係大概 high 啲。呢間餐廳都係 cafe 加埋 retail 咁樣，business ownership 即係係自己一個定係有其他嘅伙伴一齊嚟開？我 own 嘅，但係有其他 investor。有其他 investor。咁呢度有冇之前搬過地方或者定係一開始搬過？有，我哋一開始喺銅鑼灣，跟住搬咗去灣仔，跟住灣仔再搬嚟尖沙咀。即係搬過2次地方，係呢個就第3個地方嚟嘅。咁有冇啲咩理由要搬遷咧？即係地方唔夠大。地方唔夠大。咁就所以就會越搬越大咁樣。係啦。咁又而家公司大概有幾多個人？人嘅意思係？員工夾10零個。咁你主要餐廳係 target 啲乜嘢嘅人啊？即係目標嘅顧客。都冇乜所謂。冇乜所謂。咁係有冇話係學生啊，或者一啲？都冇指定群。都冇指定群，就係純粹想有一個地方俾佢哋休息下，有食嘢咁樣。做飲食就冇話大概 target 咩人，我哋就冇平民咯。平民。咁我諗同員工之間嘅溝通主要都係用廣東話㗎啦。係啊。咁如果客人嘅話，咁係用咩語言多？都係廣東話。都係廣東話，主要都係香港人多。咁創業嘅時候最大困難係乜嘢咧？資金咯。資金。咁係好難去揾到資金，定係好難問銀行借錢咁樣？你就算問銀行借，你都有上限。咁所以睇你想做幾大，就要用幾多錢。咁會唔會政府或者其他機構有幫過手喺資金方面？冇喎。冇。香港嘅資助係，即係創業嘅資助係唔包括係餐飲。咁如果其他嘅幫助咧，會唔會有啲可能公司啊？都冇。consulting嗰啲都冇，所以就全部都係自己做嘅。係啦。咁你有冇自己？你都應該有自己嘅資金去先開到嘅。係啦。咁你點樣揾其他嘅資金？點揾其他資金？一係銀行借咯，一係儲蓄咯，一係就其他 investor 咯。其他都係揾 investor 同埋銀行借錢。咁主要點解你會想開設自己嘅一個生意，而唔係可能去打工啊，或者做其他嘅工作咧？因為趁後生啊嘛，做下自己嘢。做自己想做嘅事咁樣。咁我想問一問你啦，由1至到10咁樣去排翻點解你想
開設你自己嘅生意啦。如果係純粹係為咗賺錢為咗生活嘅話，如果一係最低，十係最高嘅話，三。咁如果揾好多錢咧，為咗即係開設呢個自己做生意就係為咗揾好多錢。咁想自己做翻自己老細。自己做翻自己老細，咁你係咪好享受自己做？就係因為你享受自己做老細。夠咁唔想俾人炒或者唔想冇嘢做咁。咁佢喺香港呢個地方生存。咁呢個係一個半退休嘅打算。諗住揾其他嘅市場機會。7。有冇其他乜嘢？冇，純粹做生意係興趣咯。就係想做生意。咁呢間餐廳啦，有冇用啲乜嘢 social media， 即係譬如 Facebook 啊、Instagram 咁樣？有。係都係有啲乜嘢咧 ？Facebook 同 Instagram。咁點解你會想用 social media？因為依家主要嘅宣傳係 social media。即係客人都主要係通過網上嘅途徑嚟認識。咁你覺得邊一樣係最有效嘅 social media 咧？邊一樣？冇一個係算係最有效嘅。你最有效 social media 有啲咩揀？有冇啊？Facebook、WeChat、Twitter、Instagram、WhatsApp、Line、YouTube 或者自己網站咁樣。Facebook 咯。Facebook。咁你覺得下面即係嚟緊講嘅咁多個 social media 入邊最能夠幫你去宣傳同你嘅餐廳嘅係 Facebook 同 Instagram。咁你會俾幾多分咧？1至10嘅0至10嘅話 ，Facebook 兩個都夠。其他都0啦，因為冇用。咁你覺得咁多個social media 入邊啦，有邊個係最可以幫你去揾到你想要嘅同事咧？即係你嘅員工。都係 Facebook 同 Instagram。Facebook 同 Instagram。咁你會俾幾多分佢哋咧？8分咯，如果揾同事。如果你宣傳你間餐廳嘅時候，主要都係用咩語言？廣東話。都係廣東話，就口語。咁你應該揾同事都係用翻廣東話嘅。如果你會唔會覺得喺餐廳啦，而家無論係工作嘅時候定係你面對客人嘅時候，會有個言語上嘅改變咧？即係可能以前係用多啲廣東話嘅，但係而家就可能轉咗用英文啊，或者其他嘅語言都冇。咁你覺唔覺得而家有更多嘅女性去選擇去自己做一個自己開設一個生意咧？女性。女性。定係你覺得都係男性多啲？冇分別。即係都係覺得一樣嘅。咁睇翻你創業呢個過程啦，你會唔會覺得
你覺唔覺得你有足夠嘅經驗去開設一門生意咧？唔夠咯。唔夠，點解咧？因為我係由冇經驗開始嘅嘛。由冇經驗開始，所以就係由冇經驗開始咯。由零開始。由所有嘢都由零開始，所有嘢都係邊做邊學咁樣。咁你會 touch wood 呢門生意唔得嘅話，你會唔會想重新再做多另外一啲嘅生意咧？會。你會想做啲點解你會？因為習慣咗咁嘅生活。習慣咗自己做老細。咁你而家 run 呢門生意啦，你會嘅理由會唔會同你最初想自己做生意嘅理由唔同咧？都有嘅。咁例如最初係為興趣嘅啫，即係貪玩嘅啫。咁但係做下就發現，一來即係發現做生意先係興趣，二嚟就係你責任大咗，你唔可以即係你要養住其他員工，你唔可以亂咁即係就執咗佢。咁你覺唔覺得政府或者其他嘅機構啦，可以幫手一啲想創業嘅人，幫咗一啲想創業嘅人咧？可唔可以幫？佢可以幫，絕對可以啊！但佢冇啫嘛。冇，完全冇。完全冇。咁你覺得喺揾員工方面啦，會有啲乜嘢嘅困難？可能一啲小店就請唔起一啲有經驗嘅人，價錢問題。價錢問題。又或者你請咗啲冇經驗嘅人，佢幫唔幫到你手，又係即係一個培訓問題。training 嘅問題同埋咁你有冇做啲乜嘢去減低呢啲嘅即係去幫手 solve 呢啲問題咧？冇。亦都係你覺得啱嘅人就用咗先咁樣。我哋隨緣。隨緣。咁你有冇啲咩喺客人方面啦，揾客人方面，同埋呢個行業入邊咁大競爭啦，你有咩困難咧？有咩困難？有咩困難？喺呢個行業裏邊有咩困難？因為餐飲業其實喺香港啦，都比較競爭都比較大啦，尤其是而家越嚟越多 cafe 咁樣。咁你會唔會覺得可能分薄咗啲生意啊，或者好難去揾到更多嘅客人咧？唔會。咁喺資金方面有冇啲咩困難？暫時都冇。咁你嘅工作經驗方面，你覺得有冇啲乜嘢困難，或者你想點樣？要多啲工作經驗咁樣？都冇。我都係邊學邊做。都係邊學邊做。咁如果係行政方面嘅事咧，會唔會有啲咩困難？有咩困難？冇咩困難，諗唔到。都係冇咩困難。好順利咁樣。咁如果係制定一個business plan 嘅時候，咁你會唔會有啲咩困難咧？即係可能點樣promote 你間餐廳啊？點樣 promote 我間餐廳？或者揾你目標顧客係點樣嘅時候，有啲咩困難咧？會有咩困難出現？例如咧？我咪直接做 investor 講，我就係做呢班客咯。跟住咧？會唔會可能被investor challenge 啊，或者點樣？俾 investor challenge 唔會㗎，因為我係 owner 啊嘛，係咯，佢只係 invest 啫嘛，佢冇話事。所以都如果佢聽完我 plan 覺得唔 OK，咁佢就唔會 invest 咯。係咯。攞牌照方面啦，即係政府嘅拎牌照啊，關於飲食業嘅一啲regulations 啊，一啲或者
交稅方面嘅 system 咧，你有乜嘢會唔會有啲咩困難或者？困難就唔會有嘅，因為呢啲唔係我哋去負責做嘅，多數揾中介做嘅。咁但係如果你講政府嘅飲食牌照咧，就全部都係一啲好過時嘅條例嚟嘅，你需要額外花大量嘅金錢去請一個中介去幫你處理啦，你需要花啲金錢去做一啲冇厘啦更嘅裝修啦，去符合佢嘅條例啦。咁呢啲係嘥錢嘅，係咪？咁但係政府隔咗咁耐都冇人去處理過或者去更改過嘅，咁呢啲就唔到我管啦，咁政府佢哋決定啦。所以就揾中介去幫手，等中介嚟。咁如果係揀地點嘅話，會唔會有啲咩困難咧？租金問題咯，揀地點都係。人流多嘅地方就一定係租金貴。咁人流少嘅咪租金平啲咯。咁但係你就要自己去衡量翻，你要一個人流多嘅地方定人流少嘅地方。咁你喺決定呢個嘅時候，你有冇啲乜嘢方法可以令呢個決定會做得更簡單咧？有咩決定做得更簡單？我哋好簡單，我哋睇地方大細同埋座位數。人流我哋唔會理。所以主要都係 focus 喺大地方平租。咁如果翻新方面咧，可能有啲嘢殘舊咗咁樣，翻新嘅話會有啲乜嘢有冇啲咩困難？翻新有咩困難？例如翻新啲咩？例如可能會唔會有一部分需要裝修，跟住可能做唔到生意咁，有冇試過呢啲？冇喎。冇，所以因為呢個地方都係新嘅，所以唔係，就算我舊嗰啲地方都唔會突然之間翻新嘅。你話機器壞咗咪掉去買個副新嘅。你點樣你去令你嘅顧客啦去接受你而家呢個模式嘅 business 咧，會唔會有啲咩困難？有咩困難？當然會有人唔接受啦。咁咪唔好做生意。所以就好簡單就。好簡單。咁唔接受嘅係點樣唔接受？即係唔守規矩咯。即係可能我要求你要整嘅，要求你食完嘢自己執嘅，或者要求你要有低燒嘅。咁你做呢啲簡單嘢做唔到，咁我咪唔做你生意。咁你亦都有權請佢離開，因為私人地方。咁喺平衡緊你嘅收益嘅時候啦，會唔會有啲咩困難咧？平衡收益有咩困難？收益啊，同埋一啲成本方面。又唔叫困難嘅，即係你唔好亂咁使錢，唔好亂咁請人，同埋唔好即係唔好買貴貨咯，就咁簡單。你租金定咗。咁會唔會有啲咩方法可以幫到手，令件事簡單啲咧？冇嘅喎，就係自己控制住同埋去，即係你得閒即係 review 下，加下價咁樣，即係 resource 咁樣嘅。咁你開設呢個生意嘅時候，應該都頭先都講啦，就係邊做生意邊學嘅。咁會唔會有啲咩困難喺當中咧？有咩困難？當中有咩困難？即係邊學邊做生意嘅時候。有咩困難？冇咩困難喎，你擺時間落去學就解決到嘅。例如有啲咩困難你想我答？你想要咩？即係你想要咩嘅答案？
係嗰個困難係你自己嘅困難係。即係會唔會可能有冇人幫到？即係你學習嘅時候會唔會冇人幫到你啊？或者你花咗好多時間。但係譬如你覺得冇人幫到你咁，即係你要花時間去揾一個人教你，咁咪解決咗呢個困難。所以就冇咩特別。唔會話有好特別大嘅困難咯，即係喺我做嘢嘅角度，我就覺得冇咩特別嘅困難，因為你花時間去做咧，咁就會解決到嘅。係啦，除咗生老病死你解決唔到之外。咁喺香港嘅天氣方面啊，會唔會影響到你嘅生意咧？喺香港嘅天氣方面會影響到我生意，會打風咁咪做唔到生意咯。係啦，或者天氣凍啲，可能我哋會好生意啲咯，因為我哋賣咖啡嘅。係啦，天氣熱啲會唔會影響我哋生意咧？又冇乜嘅，係。咁會唔會咁又譬如打風啦？你會唔會做啲咩嘅方法可以令你嗰一日會有生意咁樣咧？係冇咩做到，因為個商場唔開，所以就冇得做生意。咁你覺得最主要嘅原因，你呢門生意可以成功係乜嘢咧？咁樣講，我哋會貫徹我哋自己做嘢嘅宗旨咯。係啦，咁我都識好多生意成功同生意失敗嘅朋友，亦都係大家係同行嘅。咁有啲唔係幾好嘅朋友咧，佢哋失敗原因大多數都係佢定位唔啱啦，即係左搖右擺。即係我哋 coffee shop 成日都有一個問題，啲人都會問有冇凍檸茶飲，係啦。咁但係好似我哋咁，我哋就堅決咁多年都唔買凍檸茶，係啦。我哋會同我客講，我哋 coffee shop 你飲就飲減嘅，唔好走。咁我哋亦都有啲朋友會有凍檸茶嘅喺間 coffee shop。咁就係因為佢會覺得佢要將就個客，即係佢可能佢嗰一下覺得我賣嗰杯凍檸茶係因為我要將就個客啦，二來就係個客有呢個要求，所以我要做。咁你就會令到你嘅定位同埋你做嘅嘢越嚟越多，越嚟越複雜，因為你永遠都滿足唔到所有嘅人。咁所以即係如果你問我嘅話，我會覺得係個定位問題咯，即係你貫唔貫徹到你自己一向想做嘅嘢。咁你覺而家為咗以後嘅即係呢門生意都可以做得更好啦，咁你覺得有啲咩方面需要注意下咧？咁方面需要注意下，呢門生意做得更加好。其實我哋即係大家打個比喻，我都會出去其他國家去睇下人哋啲 coffee shop 嘅。咁啊，可能嗰啲俗語叫做偷師啦，或者即係睇下人哋欣賞下人哋嘅好處，就攞翻嚟自己用，係啦，咁樣咯。即係你要不斷咁改善個環境啦，同埋改善你嘅質素啦。仲有就係你要知道出邊個世界係個需求係乜嘢咯，係啦，咁你先會即係保持跟到個客人嘅需求。所以就要不斷咁去改善啦。不斷 resource， 所以其實都係即係去發掘唔同客人嘅需求咯。其實你就要定位你係專做邊一類嘅需求，滿足佢哋咩嘢嘅嘢。咁你會唔會預測到啦？你喺未來嘅5年內咧會有啲咩困難，或者會唔會有啲乜嘢可以令你呢門生意做得更輕鬆，或者可能會更難咧？5年後，客人其實唔會點樣改變，因為我當我咧，所以我做嘅年齡層20至30歲嘅。咁永遠都會有20至30歲嘅人，係啦。咁佢變咗做35歲，可能佢跳出咗我嘅範圍啫，但係都會有新嘅一批人入嚟。咁你話政府會唔會改例，令到即係同行，即係成個行業更加容易去做咧，或者會出咩資助咧？
最好就好啦，係啦，佢出資助嘅咁就會多好多人去做到啦。但係相反，你5年後影響得最大嘅其實都係個租金問題咯，即係你平租嘅就令到多啲小店可以即係年輕人可以嘗試咯。但係如果你 keep 住都係呢個咁高嘅水位咧，係都係大集團先做到嘅啫。